Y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啊！咁今集咧就同大家睇下啲轉會同埋啲球星嘅最新消息啦，咁睇下佢哋下一站可能會去邊啊！咁今個夏天咧都有唔少大魚嘅，或者好多球會都想進行更多嘅補強啦，咁我哋都要同大家一拆解一下嘅。咁啊，首先就有拜仁方面啊，主要係關於哈利簡尼嗰邊嘅更新啦。咁之後再有英超方面啊，熱刺咧關於新教練啊同埋球員嘅去留等等啦，都有更多嘅消息噶。咁啊，節目開始之前咧，中意嘅記住撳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分享出俾更多人睇到啊！有咩想我講嘅，歡迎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咁啊，事不宜遲，我哋馬上開始啦。咁啊，巴塞方面咧，總統候選人咧就相信啊，哈利簡尼會對於轉會巴塞啊感到有興趣。咁呢位英格蘭國腳咧一直都傳緊同巴塞有聯繫噶啦。咁因為利雲道夫斯基合約咧季尾將會屆滿啊，所以而且睇落唔會續約啊。咁巴塞睇嚟將會尋覓新嘅前鋒嘅。咁簡尼因為目前仲未同拜仁續約啦，咁佢應該都仲睇緊究竟今季嘅歐冠會踢成點樣？仲有冇機會可以爭奪呢一個榮耀呢？咁呢位巴塞嘅總統候選人啊，維拉霍安拿咧個陣營啊，相信啊，咁佢都大讚啊哈利簡尼啦，咁就覺得佢會對佢有興趣嘅，因為始終巴塞係大球會啊，對好多球員招手嘅話咧，都會有意同佢商談嘅。咁佢就大讚哈利簡尼啊，話佢串聯能力出眾啦，一個經驗豐富，而且係入波如麻嘅射手啊，咁佢都覺得咧可以完美咁融入巴塞嘅踢法嘅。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其實哈利簡尼如果想走嘅話咧，佢係可以有條解約條款嘅，係佢可以 activate 嘅，咁就同另一邊球會就傾啦。咁個價錢都唔平嘅，咁但係如果巴塞有少少賣人嘅收入嘅話咧，應該都唔難可以俾到呢筆錢嘅。咁假設啦，如果簡尼真係離隊嘅話咧，奧士文啊，會係拜仁用嚟取代佢嘅理想目標啊！咁啊，媒體就話啦，拜仁嘅主帥金賓尼咧極度欣賞呢位前里爾嘅球員啊，咁亦都對佢早年效力查洛爾嘅時候啊，喺比利時嘅爆炸性表現咧記憶猶新嘅。咁拜仁慕尼黑管理層啊，就針對住哈利簡尼嘅年齡增長作各種情況嘅預案啦，咁並積極籌劃佢嘅接班人選嘅。奧士文喺24-25球季外借加拉塔沙雷咧41次比賽咧攻入37個波嘅，咁舊年夏天先完成永久轉會嘅啫，至今25場比賽已經入咗17個波啦，非常之高效啊！咁呢個球員其實一直都冇嚟到五大聯賽，有啲可惜嘅，但係佢比較着重個人工方面啦，唔係間間都俾得起佢個貴人工啊！咁拜仁即係一係咧就睇下佢肯唔肯降少少薪啦，即係不過拜仁都俾得起嘅，如果真係需要的話。咁之後佢哋嘅後備前鋒啊，積臣咧 Nicholas Jackson 啊，咁據報拜仁慕尼黑其實都講咗好耐噶啦，就話係今個夏天咧唔會永久買斷佢嘅，咁因為佢目前外借啦，上陣機會咧都有限嘅，至今咧都只係正選咗7場嘅啫，咁遠低於嗰個觸發強制買斷嘅40場嘅條件啊。咁拜仁因為已經決定咗唔啟動呢個買斷噶啦，咁積臣亦都未能說服球會啦，咁佢其實對於目前嘅處境都幾沮喪噶，因為其實佢就即係幾想永久轉會拜仁嘅，咁梗係啦，轉會拜仁差唔多年年都有杯捧咁樣，又舒舒服服，又唔使點踢波，係咪先？即係你又唔係即係話要做正選前鋒啊？咁如果佢唔去拜仁嘅話咧，咁車路士一定係抌走佢噶啦，唔要噶啦。咁而家又有祖奧柏度，又有戴納啦。咁AC 米蘭同埋亞士東維拉咧，都係佢潛在嘅替代選擇啊。維拉嘅主帥艾馬里啊，甚至係被視為佢嘅導師啊。咁雖然話就話非常明顯咧，拜仁冇興趣買斷佢啦，咁但係拜仁嘅主帥金賓尼咧都同佢進行咗個坦誠嘅會談啊，就強調啊，佢仲係陣容嘅重要一環嚟嘅，且一切咧都係需要等到季尾先至有定論啦。接近球員嘅消息源咧一直否認拜仁已經對佢嘅未來作出決定啦，堅稱啊仲有大量比賽等住踢嘅。咁不過講就咁講啦，除非車路士真係可能降價賤賣啦，咁但係你就算你真係賤賣佢都未必即係話有一個穩定嘅作用喺呢個拜仁嘅隊中啊，咁所以其實買佢都嘥氣嘅有少少。
咁然後拜仁嘅傳奇門將紐亞咧，希望喺拜仁慕尼黑結束佢嘅職業生涯啊！佢會喺3月27號就會滿40歲啊，合約喺季尾屆滿嘅。咁據報佢已經決定咗拜仁將會係佢最後一站噶啦，但係未決定幾時掛靴嘅。咁拜仁咧據稱願意同佢續咗1年嘅，紐亞已經喺2011年起效力拜仁啊，並且已為球會上陣超過500場啊，非常之耐噶啦。咁拜仁相信就橫掂佢都呢個年紀啦，唔爭再俾多一季佢咁退休啦。咁之後咧，仲有另一位咧，咁佢就話唔續約嘅哥列斯卡啦，咁成搶收貨啦。咁阿仙奴同熱刺咧，今個夏天將會展開爭奪啊。好，講完拜仁啦，咁跟住講下英超方面啦。熱刺咧就嘅舊將迪利亞里係翻咗熱刺就揾下一間球會嘅機會，因為佢俾人裁咗啦。咁呢位29歲嘅進攻中場咧，喺舊年9月離開科目之後咧，一直喺熱刺咧維持狀態噶。咁就單獨操練啦，叫做借用佢哋嘅設施啊。咁熱刺方面亦都係確認咗咧，阿里係獲准喺佢呢個克福郡嘅基地熱刺訓練中心青訓場地咧操練幾個禮拜嘅，期間就繼續揾新球會啦。咁星期三咧，佢就會同個人教練一齊操練嘅。咁佢喺北倫敦嘅6年半期間咧，為熱刺上陣過269場，攻入67個波，有59次助攻噶。咁其效力期間亦都係37次代表英格蘭上陣啦。咁並且喺歐國杯同世界杯都有入球嘅。咁其實而家佢咁嘅情況咧都有少少唏噓啊。咁不過熱刺都幾好啊，叫做收留佢，咁叫做俾個位俾佢練波。熱刺有冇可能簽翻佢咧？橫掂都係自由身啊。而家前面嘅斯蒙斯真係唔係話咁好用嘅，作為一個進攻中場嚟講。但係 anyway 啦，咁熱刺教練方面啦，就想簽新教練。咁佢哋就預計呢個伊雲查和石咧將會加盟熱刺擔任道陀嘅副手啊。咁呢位助教咧曾經喺祖雲達斯同埋拉素都喺道陀嘅麾下工作嘅。咁佢等工作正批咗之後就可以加盟噶啦。咁喺呢個助教嚟之前啦，道陀已經引入咗3名新嘅教練團隊成員啦，包括佢哋助教班奴沙托啦、門將教練湯密斯拉夫洛積同埋體能教練列卡度拉根拿斯啊。咁再加上本來已經有嘅團隊安達斯佐治神啦、卡梅倫金寶同埋法比安奧迪合作嘅。咁跟住佢哋嘅熱刺門將域卡里奧啦，渴望今個夏天回歸意甲嘅。咁聯賽榜首國際米蘭咧，對於呢位意大利人非常有興趣啦。咁因為森華咧都老噶啦，而且佢即係上個賽季真係非常神勇啦，但係今個賽季跌晒鑊噶啦，搞唔掂啊！咁卡里奧上季隨熱刺贏得歐霸杯啦，咁雖然今季咧再經歷災難性嘅英超征程咁球隊甚至係面臨降班危機嘅。咁但係據意甲轉會專家斯基拉報道咧，域卡里奧就尋求離開北倫敦翻祖。國際米蘭方面咧已經係準備同熱刺展開談判，尋求達成協議噶啦。咁其實域卡里奧今季喺熱刺方面咧都算係其中一個亮點嚟噶啦。咁因為佢哋嘅防線又非常之唔穩定啦。咁熱刺嘅可以失咁少，即係比想象中失少啲波咧，全部其實都係靠佢嘅啫。咁係啦，咁而家如果佢都走埋嘅話，我都唔知熱刺真係點算啊！咁可能真係跌落英冠嘅話，都唔需要個咁好嘅門將咯。好啦，跟住另一單就關於皇馬揾中場呢一方面嘅。今日據報皇馬已經放棄追逐金球獎得主洛迪呢位29歲嘅西班牙中場咧，今個夏天原本係皇馬嘅主要目標啦，但係據西班牙媒體體育報報道皇馬興趣已經係顯著咁降溫噶啦，唔會再追求佢嘅。洛迪將會喺6月滿30歲啦，同曼城仲有1年合約嘅啫。咁即使佢喺前十字韌帶撕裂之後喺重傷中康復啦，都難以維持翻佢金球獎嘅水平嘅。咁但係曼城都冇意放人噶。咁據稱咧，簽入洛迪嘅費用將會非常高昂啦，至少係6000萬歐元嘅。咁皇馬係唔願意俾咁貴嘅，始終佢都唔後生啦。咁所以睇個勢咧，曼城可能會同佢續多1-2年約，跟住之後就再放走佢去啲意甲或者其他非5大聯賽嘅地方去養老咁樣啦。咁跟住皇馬另一位中場目標咧，就係大巴黎嘅域天拿啦。咁域天拿最近接受訪問咧，就明確咁表示我係唔
會離開大巴黎去皇馬，呢個係一個愚蠢嘅決定嚟㗎。咁其實佢哋之前仲有另一位目標嘅，就係而家去咗利物浦嘅韋斯啊，咁佢就1.16億英鎊咧喺利華古遜加盟咗利物浦啦。但係啊，德國嘅頂級經理人之一，同時擔任顧問嘅和克史特魯夫透露啊，佢曾經建議啊皇馬係簽入韋斯㗎。咁史特魯夫咧向圖片報表示啦，喺討論轉會去利物浦或者拜仁嘅時期啊，佢打俾沙比亞朗素話俾佢知，你必須要將利華嗰個僆仔咧帶去皇馬。咁沙比就覆啦，你唔使話俾我知啊，你要同皇馬嘅主席啊佩雷斯講啊。咁所以咧我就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啊，咁就話親愛嘅佩雷斯，我之前咧多次咁同你講過，呢度有個球員極力推薦啊，韋斯咧可以令到世上任何球隊更上一層樓啊。咁但係嗰一年咧，因為陣容同預算嘅問題咧，時機確實唔合適啊。即使皇馬嘅庫房非常咁充盈啦，但係啊，我都希望有一日咧佢可以喺嗰度踢波啊。咁最後韋斯去咗利物浦啦，咁目前嘅表現咧開始回暖噶啦，咁一開始都俾人有007、008、010啦，咁最近都開始入波同開始助攻啦，踢得越嚟越好嘅，咁都祝福佢啦。咁未來其實可能都有機會去皇馬都唔出奇嘅。好啦，講完西甲嘅傳統豪門皇馬咧，咁啊睇下意甲嘅傳統豪門祖雲達斯啊。咁據報話祖雲達斯有意簽入利物浦嘅門將艾利臣啊。咁利物浦咧喺18年以6680萬英鎊轉會費咧簽入艾利臣啦，咁令到佢當時成為咗全球最貴嘅門將啊。咁而家已經變咗做第二昂貴噶啦，僅次於車路士以7168萬鎊簽入嘅艾利沙巴拿加啊。咁艾利臣一直都係紅軍嘅關鍵球員啦，咁佢合約喺27年就會屆滿噶啦。咁據米蘭體育報報道啊，祖雲達斯咧策劃緊乘虛而入啊。咁迪基列高咧今季係祖雲達斯嘅1號門將啦，咁但係啊表現都唔係好理想嘅啫。而祖記嘅主帥啊史巴列提咧同艾利臣係熟人嚟嘅，咁兩個曾經喺羅馬共事啦。據稱啊祖記嘅另一個人選咧係熱刺嘅域卡利奧啊。不過我覺得利物浦未必會放走艾利臣住嘅。咁雖然佢哋目前陣中有馬馬特須維尼啦，不過佢嘅表現都唔係話特別穩定嘅啫，同艾利臣比起嚟。咁 anyway 啦，祖雲達斯另一邊咧，除咗對門將方面有追求啦，佢哋對於其他位置都有噶。咁因為佢哋而家已經唔再係10年前嘅球隊啊，咁但係佢嘅要求都係咁高噶，有啲似曼聯咁嘅 feel 啊。咁今個夏天咧，睇嚟係呢隊波重取即係爭取入翻歐洲足壇頂級行列嘅重要時刻啊！咁對於佢哋嚟講啊，今季嘅整體表現就比較慘淡噶。喺歐冠杯嘅附加賽咧，被加拉塔沙雷淘汰啦，意甲都淨係排第6嘅啫。咁頹灰王時期就相差甚遠啊！但係球會希望喺今個夏天咧，至少完成2筆重大嘅簽約啊，包括中場嘅東拿利啦、曼城嘅賓拿杜斯華啦，同埋拜仁嘅哥列斯卡係佢哋嘅首要目標啊。不過呢種規模嘅轉會咧，將會完全取決於球會可唔可以獲得下個賽季嘅歐冠資格啊。報道指祖雲達斯咧只有喺獲得豐厚嘅歐洲賽獎金嘅保證底下咧，先至可以負擔某啲大牌球員嘅。取得第4名與否啦，有喺呢個世界入邊有天淵之別啊！尤其是轉會市場啊，因為係至少多咗6000至到7000萬歐元嘅關鍵收入嘅，呢度就已經係一個球員嘅價錢嚟噶啦。咁所以咧係喺最後11場比賽入邊啊，史巴列提佢哋嘅教練咧唔止係為祖雲達斯而戰啊，更加係為未來隱瞞嘅級別而戰吓。東拿利咧仲係佢哋下季嘅主要希望啦，但係鑑於咧阿仙奴同其他數家球會咧都有興趣嘅，咁代價不菲啊。賓拿杜斯華同哥列斯卡都可能會係自由轉會離隊嘅，咁同樣亦都有多家追求者啦。咁我覺得呢3個入邊咧，賓拿杜斯華應該係最大機會嘅，咁但係可能都仲有啲暫時未出現嘅名咧，都有機會遲啲會浮上水面噶啦。咁之後祖雲達斯另一邊咧就考慮緊咧重簽佢哋之前租借翻嚟嘅高魯姆亞尼啊，咁考慮將佢帶翻嚟拖連奴噶。咁高魯姆亞尼上季喺巴黎聖日耳門外借效力祖雲達斯咧22場比賽有10個波嘅。咁佢目前外借熱刺啦，表現相當掙扎啊！喺呢個令人失望嘅賽季咧，29場得4個入波嘅啫。咁就因為巴黎嗰邊都想整走佢嘅，咁所以就睇下可唔可以以唔超過4000或者4500萬歐元嘅價錢咧，將佢帶翻嚟祖記呢邊啊。
因為熱刺嗰邊都之前有講過多方消息咧，都話係唔計劃買斷佢噶啦。好啦，翻嚟英超啦，曼聯方面啊就傳緊啊，為咗簽低艾利諾安達臣咧，就需要係籌錢進行大清洗啊。咁雖然安達臣係已經係傳緊去曼城嘅機會比較大嘅，咁但係曼聯始終都要買人嘅。咁呢筆即係佢要清洗要攞嘅錢咧，就係唔係都要賣噶啦啲人。咁就佢而家就講緊，一係就買安達臣啦，一係就買森林嘅基斯韋治嘅。咁所以啊，出售名單上面咧就第一個拉斯福特啦，海龍啦，跟住隊長般奴費蘭迪斯、孟治同埋舒克斯咧都可能喺今個夏季被套現噶。今個夏天好老實講啦，其實無論森林護級成功都成唔成功都好咧，安達臣點都係會離隊噶啦，基本上同埋好多球會都會喺今個夏天進行報價嘅。咁森林其實如果咁嘅戰績都安達臣冇理由唔走嘅，而且如果收入可觀咧，即係賣佢，相信都係一個對佢哋比較好嘅選擇嚟嘅。咁曼聯睇個勢啊，都係會對安達臣或者摩基斯韋治進行報價啦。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咧有一個潛在出售促成交易啦。不過我對於賣走隊長般奴咧有少少保留嘅，因為其實你好未必揾到一個好似佢咁嘅水準嘅進攻中場嘅。你如果賣咗佢，因為佢價錢一定唔會高噶啦。咁而家曼聯仲話可能一定會買翻個左邊鋒添，咁最大機會就擺古拿踢攻中啦。但係嗰個效果真係唔同嘅，我覺得可能留多佢一年，睇下有冇遲啲再多啲合適嘅人選先至去賣走佢。因為如果再加埋下年有歐洲賽踢嘅話咧，其實冇咗般奴咧，真係爭好遠噶曼聯呢隊波啊！咁另一邊啊，另一位年輕嘅中場啊，高比美路咧係仲未同曼聯重啟翻佢個新合約嘅談判噶。咁因為之前就俾艾摩廉說啦，咁說到咧佢就唔係好想續約噶，想鬧離隊啦。但係啊喺卡域克麾下咧就得到穩定嘅出場機會啦。咁如無意外的話咧，應該夏天之前啊，應該會同佢簽一份再長啲嘅合約噶啦。好啦，咁另一邊啦，睇翻西甲啦，咁馬體會嘅基士文咧非常之接近離開啊，咁就話加盟美職聯嘅球隊奧蘭多城啊。奧蘭多城如果簽低咗佢咧，就會佔用咗佢哋新賽季嘅指定球員席位啦。美職聯嘅轉會窗咧係開放至到3月26號噶。咁所以其實佢係真係有機會做可以離隊㗎，因為佢可能咧喺3月7號馬體會對陣皇家蘇斯達嘅比賽入邊咧，喺大都會球場啊向球迷告別啊，後者正係佢展開職業生涯嘅球會啊。咁馬體會咧在此前咧仲有2場比賽啦，聯賽對奧維多同埋國王杯咧，而家已經係晉級咗去決賽啦。咁佢今季咧就為馬體會上陣36次，有12個波嘅。咁其實如果而家睇嚟咧，有機會啊，會可能踢埋決賽先走都唔出奇嘅。咁起碼馬體會功臣有機會捧杯，冇理由呢個時候放走佢嘅，即係唔係好冇乜人情味啊。好啦，咁跟住巴塞咧翻嚟巴塞方面啦，佢哋目前嘅體育總監迪高咧，將曼城嘅後衛啊，Nathan Ake 阿基咧列為咗夏季嘅主要目標啊。咁雖然咧佢球會未來咧係暫時唔會進行任何重大嘅轉會操作啦，但係迪高啊，如果佢留任體育總監嘅話咧，就已經開始制定咗計劃噶啦。咁佢主要想解決嘅區域就防線啦，尤其係後防嘅中路啊，咁就物色緊一位左腳嘅中堅嘅，咁啊非常之明智嘅選擇啊。咁巴塞就渴望簽入阿基啦，希望佢係可以即插即用啦，唔使話培養啲後生仔俾佢練下級先嘅。咁呢位荷蘭人亦都符合迪高嘅標準啦。現年31歲嘅阿基咧，同曼城方面合約去27年屆滿㗎。咁佢今季喺英超上陣得14次啦。咁跟住原本諗住終於可以得到重用啦，因為佢啲後防全部傷鬼晒，但係跟住即刻又買咗基爾過嚟。咁阿基咧或者就被視為即係叫多餘嘅球員啦。如果係整成隊曼城嚟講嚇，即係如果冇受傷的話。咁所以巴塞咧或者可以達成各方滿意嘅交易都唔出奇噶。咁我最後一單啊，國際米蘭咧有機會啊會賣佢哋嘅雙子星啊。咁就因為佢哋歐冠杯早段出局啦，所以佢哋可能會出售2名頂級球員咧以平衡賬目嘅。咁雖然佢哋目前喺意甲係遙遙領先啦，但係歐冠杯附加賽被波杜基能淘汰咧就非常之傷啊。
咁佢哋可能喺夏季會放走佢哋嘅前鋒杜林啦，同埋翼衛杜費斯嘅。咁兩人嘅合約咧都係去到28年噶，咁而且一直都係國際米蘭重要嘅球員啦。杜費斯啱啱喺11月初嘅受傷嘅足踝傷患之中康復嘅。咁其實杜費斯都傳咗話走一排噶啦，咁去邊咧就唔知啊，睇下英超有冇球會要啦。始終佢都係大隻嘅，咁所以咧喺英超呢個身體對抗比較強啲嘅環境咧，就唔會蝕底嘅。咁 anyway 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多謝收睇，拜拜。